你哋要稱謝耶和華，因他本為善，他的慈愛永遠長存。但願人因耶和華的慈愛和他向人所行的奇事都稱讚他。全能嘅主，我哋要讚美你，因為你已經借你獨生愛子基督勝過咗死亡，向我哋打開咗通往永生嘅道路。主，我哋今日充滿歡喜嘅聚集喺呢個地方，慶祝主耶穌嘅復活。求你賜生命嘅靈，亦都將我哋從罪惡當中釋放出嚟。主，我哋以前係死喺罪惡過犯裏邊，但係感謝你將我哋復活咗過嚟。主耶穌，我哋讚美你，因為你嘅死裏復活，你係永遠活着，並且永遠掌權，永遠作王。你已經勝過咗死亡嘅權勢，除去我哋嘅罪。因着你嘅復活，我哋同樣可以有永生嘅盼望同埋新嘅生命向上活着。主啊，喺呢個世界暫時仲喺黑暗嘅權勢底下，有好多不公義嘅事情，依家都仲打緊仗，有好多被傷害嘅人，好多人仲唔認識你，喺罪惡當中打轉，揾唔到出路。主，我哋求你復活嘅大能都臨到佢哋，拯救佢哋嚟到呢個國度當中。主，雖然我哋都嘗過你嘅恩典，但係我哋經常忘記呢個得救嘅事實。主，我哋因着我哋自私而得罪咗你。我哋好多時候日常生活當中都淨係諗住自己。主，我哋冇尊你為大，喺我哋言語行為上邊，好多時候傷害咗人。主，今日都同樣求你去原諒我哋，求你聖善嘅靈充滿我哋，使我哋可以活出你從重價贖回嘅新生命，發出你嘅光，照亮身邊嘅人。主，求你今日亦都祝福你自己嘅教會，令到我哋可以感受你嘅同在。透過溫牧師嘅信息，令到我哋再一次重溫福音嘅大能。主，懇求你開我哋嘅耳朵，可以聽到你嘅話語，去責備提醒我哋，亦都開我哋嘅口去讚美你，讓我哋嘅生命當中有更加多嘅信服，喺我哋嘅生活當中去活出你嘅教導，叫人可以將榮耀歸俾你。我哋咁樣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阿們。感謝神，今日係復活節嘅主日，我哋好唔好都同身邊嘅大兄同埋姊妹去同佢講，耶穌已經復活咗。好，我們跟身邊嘅弟兄姊妹握手問候的時候，耶穌已經復活了。Let us greet each other with the word, the phrase, Christ has risen. 我前面都仲有一位可以喺前面坐，我哋繼續站立，去用詩歌去敬拜讚美呢位復活嘅主。喺2000幾年前嘅一個星期五，耶穌係經過成夜嘅審問、鞭打、戲弄之後，佢終於被交俾羅馬嘅兵丁釘喺十字架上。過咗幾個鐘頭，身心靈極度嘅痛苦之後，大約喺中午嘅時候，陽光消失咗，黑暗籠罩大地，直到下午3點鐘。如果喺聖殿入邊嘅幔子裂成咗兩半，耶穌大聲咁呼喊：父親啊，我將我自己嘅靈魂交喺你手入邊。講完呢句説話之後，佢就斷咗氣。喺傍晚嘅時候，有一個財主嚟咗，佢個名叫做約瑟，亦都係耶穌嘅門徒。佢去咗見比拉多，要求收攙耶穌嘅身體。比拉多就吩咐將耶穌嘅身體交俾佢。約
約瑟將身體領咗去之後，用乾淨嘅麻紗包裹咗起嚟，安放喺自己嘅墓園入邊。呢個墓園係佢最近先從岩石入邊鑿出嚟嘅。佢又將一塊大石滾咗過嚟，堵住咗墓門，然之後離開。To Calvary, where Jesus bled and died for me. I see His wounds, His hands, His feet, my Savior on that cursed tree. His body bound and drenched in tears, they laid Him down in Joseph's tomb, the entrance sealed by heavy stone. Messiah still and all alone. Oh, praise the name of the Lord our God. Oh, praise His name forevermore. For endless days we will sing your praise. Oh Lord our God. 但喺親日嘅第一日，天啱啱光嘅時候，有啲婦女帶住預備嘅香料到墳地去，佢哋發現石頭已經滾開咗，再行入去沐浴，但係睇唔到耶穌嘅身體。佢哋喺度疑惑嘅時候，突然有兩個衣服發光嘅人企喺佢哋身邊，佢哋好驚慌，俯伏在地上。嗰兩個人對佢哋講：你做咩喺死人當中揾活人呢？佢不在這裏，佢已經復活咗。要記得佢喺加利利同你哋講嘅説話。佢話人子必須被交在罪人手中，釘喺十字架上，在第三日復活。On the third and great dawn, the Son of Heaven rose again. O tremble death, where is your sting? The angels roar for Christ the King. Oh, praise the name of the Lord our God. Oh, praise His name forevermore. For endless days we will sing your praise. Oh Lord our God. Praise His name. Oh, praise the name of the Lord our God. Oh, praise His name forevermore. For endless days we will sing your praise. Oh Lord, praise the Lord our God. Oh, praise the name of the Lord our God. Oh, praise His name forevermore. For endless days we will sing your praise. Oh Lord our God. Oh Lord our God. Oh Lord our God. 係主，你係已經復活並且永遠活着嘅主宰。願意我哋每一個人嘅心都歸俾你，帶住你所俾嘅永生盼望，活出不一樣嘅生命。
關望，我哋要睇到你嘅榮耀喺我哋嘅中間。主，當我們歡慶你復活嘅時候，當我哋歡慶你復活嘅時候，我哋期盼你更加多嘅彰顯喺我哋嘅生命裏面。主，我哋願意更加多將自己交俾你，更加多有你喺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裏面彰顯喺我哋裏面。主，你係關望，你今日就喺呢度。聖潔耶穌，你寶座在這裡。
主，我哋讚美你，你係我哋生命中最重要，亦都係最美好嘅禮物，因為你就活喺我哋裏邊，我哋不再被罪捆綁，因為你嘅陪伴，主我哋不再懼怕，雖然我哋會軟弱，但因為你，我哋可以剛強，我哋戰勝咗死亡，戰勝咗罪惡，係因為你在我哋裏邊活着。我哋喺呢個時候，又願意喺你豐盛嘅供應裏邊獻上我哋嘅感恩，求你悅納我哋所擺上嘅。主，呢個唔係我哋討你喜悅嘅方式，亦都唔係同你交換，但係我哋願意擺上更加多，靠你嘅恩典完成你所託付嘅大事。一陣我哋開始唱嘅時候，請司事上嚟收奉獻，為咗預備我哋嘅心，將神所命令嘅擺上交翻俾佢。就是 It's not us, it's through Christ in us. My hope is only Jesus.
穌，我哋多謝你為我哋所擺上嘅天父，我哋感謝你，你對我哋嘅愛，我哋真係白白嘅承受。聖靈你無時無刻喺我哋心入邊嘅鼓勵激動，主我哋願意更加多順服。我哋所擺上嘅金錢，真係神你豐盛供應當中，主你叫我哋順服而擺上嘅。願我哋將我哋自己生命、我哋嘅時間、才幹都完全擺上為你。懇求神你都去悅納我哋所擺上嘅，並且使用我哋，使我哋一生一世。感謝主，禱告奉耶穌名。打清楚。跟住我哋係講到分享嘅時間，今日嘅經文係詩篇32篇。我請大家聽我讀出我哋大家一齊去讀出呢篇嘅詩篇。請讀：不赦免其過，遮蓋其罪的，這人是有福的。凡心裏沒有詭詐，耶和華不算為有罪的，這人是有福的。我不認罪的時候，因眾人哀哼而骨頭枯乾，黑夜白日，你的手在我身上沉重，我的經驗耗盡，如同夏天的乾旱。我向你查明我的罪，不隱瞞我的惡。我說你要向耶和華承認我的過犯，你就赦免我的罪惡。為此，凡虔誠人都當趁你可尋找的時候禱告你，大水泛濫的時候，必不能到他那裏。你是我藏身之處，你必保守我脫離苦難，以得救的樂歌四面環繞我。我要教導你，指示你當行的路，我要定睛在你身上勸誡你。你不可像那無知的騾馬，必用着話掩口勒住他，不然就不能順服。外人必多受苦楚，唯獨倚靠耶和華的，必有慈愛四面環繞他。你們義人應當靠耶和華歡喜快樂，你們心裏正直的人都當歡呼。好，今日我哋有溫牧師何當中正道將時間交俾。弟兄姊妹早晨，各位新朋友你哋都好啊！唔知大家假期咧會點樣去計劃咧呢個長週末？你哋有時間嘅時候咧，會唔會即係放假其中嘅節目咧，就係去唱卡拉 OK 咁樣㗎？會唔會㗎？咦，冇人有啊！即係 Wilson 長老唱咁樣。我唔知大家咧中唔中意唱卡拉 OK 咁樣。每次唱卡拉 OK 嘅時候咧，有冇啲一定你哋會唱嘅歌咁樣？有冇啊？我以前咧去即係關心一個老人家嘅時候咧，我每次去到佢屋企嘅時候咧，都一定會同佢唱咧《帝女花》咁樣。咁我相信咧，如果有小朋友嘅家長咧去唱嘅時候，可能而家興嘅係咩咧？就係高頓啦，係咪啊？呢個 up 咁啊！又或者咧，可能有啲嘅家長嗰邊有啲會唔會唱悲傷咧咁樣？我唔知道國語嘅弟兄姊妹，你哋會唱咩歌啊？咩？你會唔會唱卡拉 OK 啊？唔會唱卡拉 OK 啊 ？OK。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去睇詩篇喎。頭先浩秋傳道幫我哋咧去讀咗32篇咁樣啦。其實咧，詩篇咧係希伯來人咧一個好長嘅 playlist 咁樣啊。咁咧係有成150首咁樣嘅。
我咧就想同大家咧俾3個嘅冷知識，大家今日去嘗試了解下咁樣啦。詩篇咧分開5卷咁樣，咁5卷咧其實咧就好似摩西五經，即係聖經頭嗰5卷即係嗰個鋪排咁樣。頭嗰5卷咧叫做律法咁樣。其實詩篇咧都係一個新嘅律法嚟嘅喎，係教導啲以色列人咧去點樣禱告喎，向神咧去禱告咁樣。詩篇裏邊咧有2大嘅種類咁樣。你哋可能睇唔到啊！呢度其實咧好多點點咁樣，呢度 suppose 係5個咁樣咧，呢個係有5點嘅。詩篇咧裏邊咧有2大種類咁樣嘅，一大種類咧就係讚美，另外一大咧就係哀歌咁樣喎。哀歌咧就係當人咧面對啲苦難唔如意嘅情況嘅時候咧，佢就藉住一啲嘅詩歌咧去唱出佢哋嘅心情，同神咧表達佢哋嘅情況咁樣。而讚美嘅詩歌咧，就係佢哋見到一啲美善嘅事情，見到神嘅作為嘅時候咧，就去歌頌神咁樣。大家覺得咧即係詩篇係多啲哀歌定係多啲讚美嘅咧？讚美多啲讚美咧係好接近哀歌咁樣。不過咧呢個咧哀歌係小性讚美咁樣哀歌咧有成59首，而咧讚美嘅詩歌咧有41首咁樣。不過咧，當你睇翻即係哀歌同埋讚美嗰個編排嘅時候咧，你見到咧好特別嘅喎。開頭卷1嘅時候咧係好多嘅哀歌，但係當我哋咧去睇到卷5，即係呢個係1、2、3、4、5啦。去到卷5嘅時候咧，詩篇嘅卷5咧係有，雖然仍然都有哀歌，但係咧有嘅讚美咧係比哀歌更加多嘅。咁最尾一個詩篇嘅冷知識咧，就係詩篇裏邊咧最多作詩收錄嘅咧，就係大衛呢一個以色列嘅王咁樣。佢咧經歷過人生好多嘅高低，好風光，亦都同神好親近過。有神咧拯救佢嘅時候，但係同時之間咧，佢亦都有衰到貼地即係做啲神咧好唔中意呢個係有殺人啦，亦都有奸淫啦，攞咗人哋個老婆咁樣。今日咧，我哋睇詩篇32篇咧，就係想同大家咧去睇下，當我哋如果人生面對我哋嘅罪，面對我哋嘅過錯嘅時候，我哋可以點樣仍然都可以向神禱告，仍然都有出路咁樣咧？讓我哋咧開始嘅時候都即係有一個簡單嘅禱告咯。主耶穌，我哋讚美你，讚美你係嗰個咧，即係夠膽去面對我哋嘅罪惡，夠膽咧去到我哋同我哋一齊去接納我哋，亦都咧去指出我哋嘅罪嘅嚴重。主耶穌，我哋讚美你喺呢個復活嘅日子裏邊，我哋讚美你復活嘅能力。你復活嘅恩情，盼望係遠遠超過我哋能夠想像罪嘅後果。主，我真係求你今日俾我哋遇見你，俾我哋咧知罪悔改，亦都被更新。我求你今日咧喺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裏邊工作。唔單止更新我哋嘅生命，求你更新我哋嘅家庭，更新呢個社會。我哋咁樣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雖然咧，我哋今日讀嘅詩篇咧都唔係好長，都係10零節咁樣。不過咧，我今日講道咧都講唔晒咁多節咁樣。我主要咧就會同大家去睇第3節至到第7節，其實頭尾咧都好有意思嘅。咁我就鼓勵大家咧，你即係
聽完之後咧，就翻屋企咧繼續去睇下係咩回事啊！真係好有意思嘅。我想同大家咧先睇第3節詩篇嘅第3節至到第4節讓我哋咧去睇呢個大衛去寫詩嘅時候咧嗰幅嘅圖畫咁樣。唔知大家見到啲咩嘢啊？呢度咧頭先大家讀到大衛咧去作詩嘅時候，佢嘅處境係點嘅咧？係啦，大家攞你哋嘅表情咧嚟去回答咗我啦。佢咧就係乜嘢都唔講啦。不過咧，佢乜嘢都唔講咧，就俾你哋咧好得，唔係好得多，係衰得好多咁樣。佢咧係唔講佢自己嘅情況，佢犯咗罪，唔講佢嘅情況嘅時候咧，佢心裏邊就喺度呻吟。佢咧就瞓咗喺張床度點床點席，日頭夜晚嘅時候咧，都好似冇晒精力，更加咧係佢個身體咧，可能都係骨瘦如柴咁樣。點解會咁樣咧？就係頭先大家講，我曾經提到，佢搶咗佢忠臣嘅老婆。同佢犯咗奸淫，跟住咧就仲希望掩飾呢個罪嘅時候咧，就殺咗嗰個嘅忠臣，叫烏利亞咁樣。大衛咧竟然咧會對一個對佢咁忠誠嘅人咧做出咁可惡嘅事情。唔知大家咧呢個讀咗聖經咁耐啦，你有冇諗過咧？大衛維持咧呢個可能比 Covid 咧更加辛苦嘅狀況啦，可能病入膏肓啊，可能好似患咗癌症一樣添咁樣啊！呢個情況咧有幾耐咧？呢個可以答下我啦，可以估下。幾耐？成年啦，3個仔㗎嘛。幾耐？1年。係可能都差唔多1年咁樣啊。係啊，由佢呢個同烏利亞嘅老婆咧犯咗奸淫，跟住生埋個仔，個仔咧甚至死埋添咁樣。咁大衛咧竟然有成年嘅時間咧都係咁樣，但係咧佢選擇咩？都唔肯開口咁樣，都唔肯去承認。我想同大家咧一齊去思想一下咧，大衛喺嗰1年裏邊咧，佢嘅心路歷程係點樣咧？點解咁辛苦嘅時候咧，佢都唔肯去開口嘅咧？好可能咧有3個好主要嘅感受啊，對於佢嚟講係覺得好羞恥，覺得咧好恐懼，同埋咧可能慢慢咧覺得好麻木咁樣。點解好羞恥啊？一個原本咧咁有地位、咁多經歷神嘅人，竟然咧因為一個貪念，見到人哋嘅老婆靚，跟住咧就去叫咗佢過嚟，犯下咗奸淫，心裏邊咧覺得哇，真係點算咧？我點樣可以匿咧咁樣？結果自己去諗計，想搞掂，但係點知咧佢諗咗唔同嘅計，最尾咧就係借刀殺人咁樣。當佢覺得好羞恥嘅時候，其實佢同時之間咧覺得好驚。我做咗咁大嘅事嘅時候，我可以點樣承受個後果咧？如果我同烏利亞未死嘅時候，同佢講翻，我其實咧侮辱咗你老婆咁樣，咁佢點樣去承受？可能咧國家嘅叛變，又
又或者咧佢屋企嗰個嘅破碎，可能佢經過咗好多個夜晚前思後想，結果咧佢心裏邊把心一橫，覺得我既然咧係一國嘅君王，我應該有權利可以我想做咩就做咩咁樣，我都好辛苦啊，所以咧佢就絕對化咗自己嘅罪行，覺得係冇問題嘅。弟兄姊妹，聖經裏邊咧講到神咧係大衛係最合神心意嘅人，但係一個最合神心意嘅人咧，佢竟然都會犯咁大嘅錯。今日我哋睇到呢個詩篇，唔係寫俾嗰啲唔認識耶穌嘅人嘅，佢哋唔識得做錯咧，揾邊一個？今日其實呢首詩咧係寫俾我，寫俾我哋每一個同神有關係嘅人。我哋會唔會有時咧都因為犯得罪多嘅時候，我哋覺得向人發脾氣冇問題，少少貪心好正常啫，呢個社會就係咁樣噶啦。生命冇使命都係 OK 噶，啲時間我噶嘛。又或者講人是非，呢個社會就係咁樣噶啦。唔要輸人，係我有100個理由都係咁樣。我係嗰個受害者，我心裏邊有苦毒，冇緊要。大衛佢喺佢嘅詩裏邊講話，神咧冇有係咁樣，神嘅手昔日拖帶住佢，今日佢隻手壓住佢。但為佢不受愚弄，又或者喺心裏邊好多嘅掙扎冇晒精力，瞓唔着。呢個係神嘅手去教導佢，去管教佢。犯咗咁大嘅罪，大衛仲有冇出路啊？大衛仲有冇出路？當我哋繼續去睇呢首詩嘅第5節嘅時候咧，我哋真係要驚訝咧神喺度所做嘅事情。呢度有一個好特別嘅圖畫，係咧大衛佢自己歌唱，話我同神咧去表明陳明我嘅罪嘅時候，唔隱瞞我嘅過。佢同神講話：我向耶和華承認我嘅過犯，你就赦免我嘅罪惡。跟住，如果我哋讀到第6節、第7節嘅時候咧，更加講到咧，大衛係好有盼望，大衛咧係積極嘅去面對。如果我哋睇翻撒母耳記下第12章嘅時候咧，我哋真係見到大衛係咁樣經歷嘅。嗰度咧記載拿單先知嘅神差派一個先知咧，去到將大衛嘅罪咧，藉住一個故事咧，去即係指明俾大衛知，神完全知道佢犯過啲咩錯。大衛聽到神知道佢犯嘅錯，進一步咧講到佢要面對乜嘢嘅懲罰。嗰度講到話刀劍咧即係總係咧會喺佢嘅家裏邊，佢嘅飛棍咧要喺人哋面前咧去即係俾人
即係艱難咁樣。其實可能大衛可以有100萬個理由喺咁樣嘅情況裏邊講話唔關我事，佢或者可以辯護咁樣。不過大衛咧，佢竟然選擇咧，佢話我得罪咗耶和華。佢喺神差嚟嘅先知面前咧，佢坦然咁承認我得罪咗耶和華。然後先知點樣講啊？先知講話耶和華已經除掉你嘅罪，你必不致死，你必不致死。大家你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啊？神饒恕人嘅速度咧，係遠遠快過我哋咧願意開口認罪嘅時間。大衛等咗成年先肯認罪，但係神咧，佢竟然當人認罪嘅時候，即刻去講我饒恕咗你。雖然有懲罰，但係唔係即刻饒恕。我哋所相信嘅神咧，唔係只係咁樣對大衛，佢亦都係咁樣對我哋嘅靈工。我今日咧特別係邀請咗咧喺我哋當中嘅領袖Alex 執事咧，去同我哋分享佢係點樣經歷神嘅赦免同埋更新嘅。咁讓我將時間交俾佢。行一個圈先。點解咧？我想問嘅一個問題咧就係、唔知大家對我第一個印象咧係乖仔啊，定係衰仔咧？俾5秒鐘大家去諗一諗先啊。咁其實咧，都唔問大家答案嘅，因為我驚真係大家都覺得我係啦。不過咧，我同大家講就係咩咧？其實我真係一個不折不扣嘅衰仔嚟嘅，死衰仔。咁咧，我其實咧，我喺教會從小就喺教會長大，但係咧，我嗰班主日學老師咧都係覺得我好曳好曳，混世大魔王。因為我會同埋一班朋友專蝦人嗰啲嚟。你叫我唱詩歌，我就係唔唱；你叫我企身，我就係唔企。我就係想睇你起下點，係啦。咁到我慢慢大個啦，咁我仲會講大話嘅，我會自私啦，好驕傲嘅。咁我記得咧，主日老師搞咗一個故事，就係彼得3次不認主。咁我轉頭咧落咗堂之後咧就祈禱，主啊，我一生都不會離開你嘅，係好驕傲嘅。但係原來出咗嚟做嘢咧，我唔夠膽喺人前去祈禱，話我係基督徒。即係如果係咁樣，係當一次，即係做錯一次就死一次，我應該死咗好多次。咁但今日咧，我會想同大家分享嘅係我喺澳洲嘅經歷。係啦，孔夫子曾經講過：50有5而志於學。我都唔知點解，但係30而立喺現代人嚟講咧，就應該有車有樓有老婆。我指下數一算下。咦，我都做到喎，係啦，我仲會努力去侍奉啦，返教會，應該都唔錯啦，都對得住神嘅，都好似一無所缺。但係原來咧，我裏邊咧有一種永遠都填唔滿嘅慾望嘅其實，因為我一開始嚟到澳洲咧，頭嗰1-2年咧，我窮過啊，我覺得我一定要改變我嘅命運，我唔可以再係咁樣。咁所以當我能夠有機會去靠自己雙手去做生意嘅時候，我發覺原來只要我越努力，我越等多啲時間心機，越接多啲 job，我就可以擁有更多嘅金錢，我好平安啊！由嗰陣時開始，我就不斷咁好瘋狂嘅生活，唔休息，
唔食飯，都為咗就係接多一次嘅 job，就可以賺多啲錢。夜媽媽10點11點，我都會傾電話，因為呢個係一個能夠賺錢嘅機會。當時神好似又好似冇阻攔我，仲好似處處開路喎，越嚟越多人去揾我，有啲大公司去揾我。但係我發覺我嘅身體係我原本係好強壯嘅，但係因為我瞓得越嚟越少，我好容易好攰，好冇電，越嚟越頭痛。我差啲我都以為自己有絕症，經常頭痛，成日都要食 Panadol。我原本係好強壯，當天幾度咧我都係着短衫短褲，今日都係已經突破咗自己係啦，係啦，跟住因為食無定時啦，咁我會經常胃痛。但係我覺得係啦，我頂得住嘅。其實我自己嘅內心都好想關心人啊，但係因為我有心無力，我好攰啊，成日都冇精神，我唔得啊。不過好慶幸就係我同神嘅關係係冇中斷，因為我每一次翻工咧，我都會去聽到去祈禱嘅。亦都嗰段時間咧，其實好感恩啦，除咗我太太啦。不過咧，其實咧，我從身邊咧有一個好煩嘅人啊。我介紹下佢就係阿 Ken， 好煩啊個人。即係佢煩咗我2年咧，即係成日勸我唔好咁啦，唔好咁啦，你可以咁樣㗎。又帶我睇聖經啦，跟住係咯，又話身體唔好咁樣啦，佢會身體唔好啊，但我駁嘴又衰仔係啦。我梗會講人生有幾多個10年啊？人生有幾多個機遇啊？唔做冇㗎啦，你仲要儲錢啦，又有好多人生計劃啦。我同太太會去旅行啦，係啦。當我第一次接咗大 job，唔聽佢講，我接咗一啲大嘅 job 嘅之後咧，我覺得哇，我人生又行前咗一步啦，多謝主。但係原來呢個嘅野心慾望咧，係令我覺得我係時候要擴張，即係擴展。我要做多幾番，請多啲嘅人，我識多啲嘅嘢，多線投資，使到我咧能夠賺盡最多嘅錢，用盡最多嘅時間賺最多嘅錢。我排到星期1至星期日咧都翻工。好啦，喺個時候主終於出現啦，佢介入咗喺呢件事情上面。喺我自己一個人睇聖經嘅時候咧，我睇到有一位少年官去問耶穌求道，求問佢永生之道。耶穌問嗰位少年：你有冇遵守誡命？少年官講：我從小就遵守啦，好似樣樣都做足。耶穌同佢講：你仍然缺少一件，就係變賣所有分俾窮人，必有財寶在天上。你還要去跟從我。我好扎心啊，因為但係呢度佢經文佢所講，佢提醒我嘅唔係要將我辛苦賺嚟嘅錢俾晒其他人，而係佢提醒我裏邊有一個好潛在隱藏嘅問題，攔阻住我同神。而呢個唔係外邊可以睇得到嘅罪，係我嘅內心。我好貪心啊！我差唔多將金錢咧同神嗰個位置咧擺到好似差唔多，甚至可能高過。好感謝神啦，佢提醒我做錯，但係都真係經歷咗時間，我好掙扎，我唔想俾人知，但係我知道神係全知全能，我唔想講佢都知嘅，所以我向神去認罪。我同神講，我好貪心，我知我唔應該咁，我知㗎。但係我以前喺香港工作，到我依家可以有機會，有少少機會可以賺多啲錢嘅時候，主一你見到話呢樣唔係我做得唔好，做唔到，係做得好掂啊！而家係因為我犯罪，你叫我去唔要重新嚟過，我仲有幾多時間呢？我30歲嗰陣時候，我真係有幾多機會可以重新嚟過呢？但我知道你呢位神係
能夠使無變有。我好想試下就係去經歷你自己嘅作為，你讓我看見啦。我依家就係因為基於金錢，我有平安，我好想喺你度邊得到真正嘅平安。成日都係嗰段時間讓我去反思我究竟佢喺我心裏邊嘅心意同埋使命。當日我去回應咗主，佢嘅邀請，亦都表明我自己嘅罪。佢真係一個好體貼、好好嘅神啊！因為佢真係去施恩去幫助我，去回應我嘅禱告。特別我就話喺澳洲冇可能㗎，真係我呢啲咁嘅人，真係要轉行根本冇人會請我嘅。因為我個 background 同人講話你做咩㗎？我可能呢間公司嘅老細咯。你請我啦，根本即係梗有問題。點解你會轉行咧？你唔會嘅。但係係咯，我就嘗試將我所有嘅難題，我解決唔到嘅都掟晒俾神。我淨係向佢承認我做錯啦，但係我唔知可以點樣去變。你幫我啦，神佢有好耐性，可能佢透過阿 Ken 我太太聖經嘅説話，佢話俾我聽，佢要喺我心裏邊唔係改變，單單改變我外在嘅行為，要返多啲教會，要多啲侍奉。佢更加要介入係改變我嘅內心嘅思想。係啊，我依家咧銀行咧經常咧都好似我講話，我成日都得3位數字銀行，唔係因為我揾唔到，係因為我通常對太太啦，當然係啦。但係我係唔介意我銀行有幾多嘅儲備。我一日好自豪，仲要話俾我太太，喂，你知唔知今日銀行得返2位數字，好開心啊！但係我好平安啊。係啊，因為 auto payment 呢件事真係控制唔到。但係神亦都更新咗我對生命同埋時間嘅睇法。我以前咧會覺得時間就係金錢，我每一個鐘都值錢㗎，我就會將呢啲換啲錢啦，停低就係浪費時間。但係神讓我明白就係時間唔係屬於我，係佢所賜嘅禮物。所以我現在我會用更多嘅時間去裝備，去認識神。我好希望將來我能夠將神嘅道正確嘅去剖析，更加讓更多嘅人去明白，原來呢位主嘅佢嘅心意係乜嘢，而唔係用嚟滿足自己嘅野心。當然啦，以前我都會關心人嘅，但好多時就係有精神咪關心咯。我盡咗自己本分嘅啦。但係當神去光照我嘅心嘅時候，我依家其實因為我有好多惡果，就係我仍然都好攰啊，成日都瞓，成日都瞌眼瞓，因為搞差咗個身體。但係我知道，一有一個機會俾我，一有一個感動，教會有新朋友，或者有一個朋友，我諗起佢嘅時候，我就會揾佢，我就會邀請佢翻屋企食飯。我唔係一個擅長溝通嘅人，亦都係會內向嘅人，但係我會變得更加珍惜我眼前神擺喺我眼前嘅人。我會學習去聆聽。去聽，更加會嘗試去問人哋，其實你個靈命成長係點樣咧？係我唔擅長，但我會嘗試。我今日咧嘅分享去到呢度，但係好盼望大家咧都能夠睇到神喺我哋每一個人身上佢自己嘅作為，亦都求主去光照我哋裏邊隱藏嘅角落，願每一個真心向主認錯嘅人，主都一一記得。咁時間交俾神。係真係感恩Alex 願意咁坦誠嘅去分享佢生命嘅掙扎。如果唔係佢自己講嘅時候，我諗我係睇得出佢嘅內心係咩回事。我哋都要讚美我哋所相信嘅神咧，佢嘅計劃，佢嘅為我哋所預備嘅係遠遠超過我哋能夠想像。我想同大家咧喺今日嘅詩篇裏邊咧去一齊思想，藉住咧去睇第6節同埋第7節，去思想3個嘅邀請。
我請大家一齊去讀出嚟啦。喺呢度咧，我哋睇到一幅圖畫，就係咧喺挪亞嘅時代，神咧降下洪水審判世界嘅圖畫咁樣。我想同大家咧去思想三方面嘅邀請。第一方面咧就係、去禱告，第二方面咧就係、去持着盼望，第三方面咧我哋就去歌唱。喺挪亞大水臨到呢個地上面嘅時候，我哋去發現咧，原來人嘅罪真係有後果啊！神喺聖經裏邊去講到咧，佢唔係只係俾我哋經歷咧一啲難處，喺末日對呢個世界，佢咧要有一個最終極嘅審判。不過咧，當我哋面對呢個審判，每一個人都要面對，我哋咧卻係可以因着而家去同佢有個關係嘅時候，我哋可以向佢禱告，就好似昔日挪亞咁樣，去敬畏神，神咧就教佢點樣去做方舟。弟兄姊妹，今日大家聽到大衛嘅故事，聽到 Alex 嘅故事，呢個其實你自己同神咧都有你嘅故事咁樣。今日我哋唔係只係聽人哋嘅故事，我邀請大家咧，你完咗今日嘅崇拜嘅時候，揾一個你信得過嘅人，去坦然嘅去到神嘅面前，去承認我哋嘅過犯。我哋每一個人都係罪人嚟㗎，冇可能冇任何嘅罪。弟兄姊妹，對上一次我哋幾時認罪呢？今日我哋去慶祝復活節，就係慶祝我一個咁樣嘅罪人，我每日都有可能去犯罪，我嘅諗法，我同人嘅相處，竟然神咧都會用重價嚟救我哋。佢願意去挽回我哋，願意咧去教導我哋去走出呢條嘅路。我鼓勵大家完咗崇拜之後咧，教會嘅長老會喺門口出邊咧去為大家禱告。如果你有感動，神去鼓動你，今日咧真係要面對你嘅罪嘅時候，亦都盼望有更新嘅時候。我鼓勵你把握呢個機會去出去咁樣。第二方面，除咗我哋認罪之外，或者禱告去求神咧保持嗰個嘅對話，去俾佢更新，我就想鼓勵大家咧，去存住盼望面對你嘅人生，甚至咧係面對最大嘅後果。大衛去講話呢個神咧一定會保佑佢脫離苦難。神接納我哋唔代表所有罪嘅後果咧就即係呢個我哋犯罪嘅惡果咧就冇晒咁樣。我哋如果殺咗人嘅時候咧，我哋仍然要坐監咁樣。但係我哋心裏邊咧係可以去得到平安，面對嗰個嘅刑罰又或者對自己對人嗰個嘅破壞。不過我哋可以有一個盼望，就係咧呢啲嘅苦難係有一個限期嘅，就好似咧挪亞嘅洪水咧，佢都係落咗40日，過咗1年，過咗一段時間之後，佢就見到彩虹。如果今日
我哋仍然喺我哋嘅罪嘅後果裏邊苦苦嘅掙扎，每晚都瞓唔着，或者承受好多嘅惡果嘅時候，我好想大家咧向天父禱告，求佢俾你去再攞翻喺佢裏邊，唯有喺佢裏邊嘅盼望。呢個係復活節，復活節，佢話俾我哋可以揸住。最後咧，我鼓勵大家去歌唱，因為詩篇裏邊寫俾嗰班第一班嘅讀者咧，係嗰班亡咗國、冇咗聖殿乜都冇嘅一班以色列人。不過神俾佢哋詩歌，神俾佢哋藉住詩歌，佢哋唱出佢哋嘅盼望，俾佢哋咧繼續嘅每一日去活出佢哋嘅生命，等候嗰個真正嘅拯救。今日咧我哋睇咗詩篇第32篇嘅中間嗰段咁樣。我鼓勵大家咧，你真係藉住呢個嘅復活節嘅假期咧，再細細喺自己屋企裏邊細細嘅咀嚼，去坦然嘅問，即係去面對神，亦都面對自己咁樣。讓我哋一齊去藉住我的救贖主活着呢首歌咧，去回應愛我哋嘅主耶穌。聖靈啊，我都求你去充滿我哋每一個。我求
求你咧去甦醒我哋嘅靈啊！聖靈，求你去監察我哋嘅心。如果我哋咧喺我哋嘅心裏邊時常嘅都有好多恐懼，因為罪嘅緣故，我哋有好多羞恥嘅時候，聖靈求你真係打開我哋嘅眼，俾我哋感受到你為我哋捨身嘅恩情。求你俾我哋奔向你，因為願意向你坦誠嘅承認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得到寬恕。弟兄姊妹，我鼓勵你安靜嘅去同耶穌有啲對話嘅時間啦。聖靈，我同時之間咧去呼求你。如果喺我哋嘅心裏邊，我哋覺得自己已經好耐冇罪疚感嘅時候，我求你去恢復甦醒我哋嘅心，光照我哋，俾我哋咧去見到自己嘅本相。讓我哋咧有一個知罪嘅心，亦都會去坦然嘅去到你嘅面前。親愛主耶穌，你認識我哋在座裏邊每一個跟咗你短、跟咗你長嘅門徒，你昔日竟然會咁樣去對待，唔單止彼得、約翰、雅各，你都係咁樣去向猶大出賣你嘅猶大有咁嘅邀請，我哋就祈禱你俾我哋能夠因為你同我哋所立嘅約，我哋生命就可以得到更新。我哋祈禱你繼續向我哋嘅生命説話。我哋咁樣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我想邀請今日嘅聖餐雙禮行到台前咁樣。聖餐咧係為咗每一位已經受浸接受主耶穌嘅弟兄姊妹而設嘅。如果你仲未接受主耶穌，又或者未受浸嘅時候咧，我哋都歡迎你喺你嘅座位裏邊咧去即係一齊去默默咁樣去紀念咁樣。當聖餐嘅餅同埋杯咧傳過去你嗰度，傳俾隔離就可以咁樣。同時之間咧，我哋都想藉住呢個機會，誠意嘅邀請你去接受耶穌俾你嗰份嘅救恩，又或者咧去考慮加入恩泉家呢個嘅大家庭咁樣。讓我哋即係喺座位裏邊咧一齊去接受呢個嘅喺呢個等候聖餐雙禮咧，會將呢個餅同杯咧傳俾大家咁樣。讓我哋喺座位嗰度咧都紀念主耶穌即係去對我哋即係立約嗰個嘅恩情。
昔日耶穌咧，佢同門徒喺佢將要受苦嘅時候咧，佢就設立咗聖餐，去同佢哋咧去約定佢將要所做嘅。佢喺食飯之後咧，佢食飯嘅時候咧，佢就拎起餅咧，佢祝謝咗就擘開，同門徒講話：呢個係我嘅身體，係為你哋去捨嘅。讓我哋每一個攞到呢個聖餐嘅都一齊站立，我哋一齊去憑住信心嘅去領受呢個嘅餅。當耶穌佢食完餐飯之後，佢就拎起杯嚟，佢同門徒講話：呢個就係用我嘅血同你哋去立嘅新約，係要我哋嘅罪咧可以得到赦免嘅。讓我哋一齊拎起呢個嘅杯，去憑住信心領受呢個嘅恩典。讓我哋一齊禱告。主耶穌，我哋讚美你，讚美你係嗰個活着嘅主，讚美你就係我哋藏身嘅地方，讚美你就好似嗰個喺洪水裏邊，洪水當中即係去保護挪亞家嘅方舟。主耶穌，我哋向你坦然承認我哋嘅過犯，我亦都去宣告每一個向你坦然承認嘅，佢哋都得到赦免。我哋都求你繼續咧去賜下同行者俾每一個願意去悔改認罪嘅即係跟隨你嘅人。以致佢哋咧越雖然面對自己嘅惡果，但係咧越走越有盼望，越行嘅時候咧越能夠活出你復活嘅大能。我哋就仰望你自己工作，去更新我哋嘅生命，更新我哋嘅群體。我哋咁樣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們。大家請坐。感謝神透過溫牧師打俾我哋嘅話語，跟住嚟到一啲報告嘅時間。首先都代表教會去歡迎今日第一次嚟到嘅朋友。今日喺我哋當中有Vicky 嘅爹哋媽咪、周生、周太，喺邊度啊？後面見到啦，歡迎你哋，歡迎你哋。都好希望可以多啲認識。有沒有其他的從花語堂來的第新朋友是你介紹你們？因為就是從台灣來的，他們在台中潭子福音機構那跟我記得是陳全道這兩位就是一個歡迎又是哪裡？請坐，請坐。很高興能夠看到志強叔在台灣的一些同工們感謝神。Anyone from Ignite? Any newcomers from Ignite that join us today? OK， 好。咁現在有啲全教會嘅報告需要同大家去分享。咁第一個就係我哋都依然有呢個金句默想啦，係我哋用自己嘅語言讀一次出嚟先，好嘛？請讀。哥林多後書5章5到7節，一切都是出於神。
他藉着基督使我們與他和好，又將勸人與他和好的職分賜給我們。係咯，即係呢度講到和好啊，係已經賜俾大家㗎啦，唔係話你中唔中意做、想唔想做，係神已經俾我哋嘅，係要勸人與他和好。好，希望大家可以翻屋企去繼續去默想。咁辦公室係4月7號係公眾假，係會休息嘅，請大家留意。都仲有一樣嘢咧，係要同大家一齊去報告下嘅，就係喺即係前2日就阿 Ben 同埋 Yami 咧，佢哋就有一個特殊嘅要求，因為阿 Ben 佢做緊呢個依親簽證marriage visa。咁泰國嘅需要啦，係要佢哋有40萬泰銖400,000 Thai baht 喺佢哋 local， 即係佢哋泰國嘅銀行戶口。咁所以就佢自己咧就籌措咗1萬蚊嘅澳紙，咁轉咗過去。咁希望教會可以預支佢哋一筆錢俾佢哋去做呢一樣嘢。所以喺緊急嘅情況底下咧，就揾咗一班嘅執事同埋3位嘅牧者去傾咗呢樣嘢，咁我哋就已經批咗嗰筆錢咁樣寄咗過去，咁係預支佢哋嘅每個月嘅支持嘅經費，喺佢哋人哋奉獻俾佢哋嘅嗰筆錢入邊支出。係咁咧，詳細嘅情況咧就遲啲聽日咧，我就會先寄一封信俾所有會友去講清楚呢樣嘢，同埋之後教會可以點樣嘅制定更加好嘅處理呢樣嘢。係，所以請大家亦都如果你有問題咧，你都可以詢問我啦，或者係牧者同埋執事長老都可以嘅，好嘛？咁嗰筆錢咧係9,960蚊嘅澳紙，係轉咗過去俾佢哋，預支佢哋之後4個月嘅即係支持。好咁粵語堂方面咧都係同樣，下個星期係詩篇34篇，請大家可以預先去默想，更加好明白。然之後上個星期發咗呢個粵語崇拜第2堂崇拜嘅呢個問卷，如果你仲未填嘅，或者你仲未攞到問卷嘅，請粵語堂嘅弟兄姊妹可以特別提咗之後交翻俾温牧師。敬拜360，我哋喺5月到11月就會開始啦。請如果你想要參與一齊有詩歌嘅練習啦，同埋更加明白敬拜咧，都請你聯絡阿 Pam 姊妹喺今日嘅視頻。可以粵語堂依然有分區祈禱會，4月17號。華語堂的報告上周主日正道是馬太福音19章16到22節，也請華語堂的弟兄姐妹能夠回去先閱讀、先思想，以至能夠更好的去聽神的話。下次華語的禱告會是4月7號，4月7號週二8點鐘在 N40 and Ignite。We'll be celebrating Isaac Chan's baptism ceremony, and on the 11th of April, it's in Reverend Jason's place. Okay, Isaac, where are you? Yeah, we are welcome. We'll celebrate together with the whole church. Okay, and then there's a youth activity on the 10th of April, 7:30 to 10 at UWA Sports. They'll have volleyball, badminton, and board or card games. Youth activity is very different from the rest of us. Sounds more interesting, actually. All right, let us stand. 我哋一齊起立唱讚美詩。讚美天父愛世之恩，讚美耶穌大頌人，讚美聖靈喺我幕世，
主耶穌基督復活嘅力量，豐豐富富嘅充滿佢哋眾人，使我哋每一個人喺生活當中活出基督，有得勝嘅生命，同埋有力量嘅行入去人群當中，將耶穌復活嘅好消息帶俾每一個需要嘅人。奉耶穌基督名，阿門。大家請坐，我哋安靜5刻。如果你今日感受到神提醒你有啲咩罪，好想喺呢一刻去解決，我哋都依然有牧者長老喺出口嘅地方可以為你祈禱。